我師傅講過，成大事者不拘小節。有時啲問題雖然好難解決，但只要冇人提，就唔係問題。嚟啦！點解會有支膠飲罐嘅？唔通係師傅買咗我嘅新武器？多謝你支持環保。點啊係？咩事咁嘈啊？我盲㗎，咩事啊？Mission complete。你做乜拎住我支飲管喺度自言自語啊？佢送漏咗飲管嚟。哎呀！哇！你流好多血喎！師傅救